家佢話嗰部車太過重，有3噸到4噸之間係咪？佢話佢驚佢個車拉唔喐啊，到佢拉尾咧就可以加個輪仔細輪落去，咁咧俾到佢又咪覺得唔使咁重咯，比較容易倒應翻去嗰個 shop。就我同佢講話，嗰個 shop 都近咧，喺宋海布路。佢講話冇事咯，因為加拉尾個輪落去係咪俾個車容易拉咯？所以我睇佢點安個輪拉尾嗰度，我睇佢點安。其實我架車普通車身都有成3噸2噸幾啦，加埋我 modify 所有嗰啲 accessories 同埋我個鐵通嗰度應該有半噸啦，所有嗰啲 bumpers 嗰啲 bar 全部加晒落去係咪？係經最少有4噸鬆到5噸，所以呢個導演個 experience 係話 better 拉尾再加個輪仔落去，咧就比較咧就冇咁重咗咯，借力喺個輪仔嗰度借力。嗱你睇佢兩邊再加個輪落去我無形中係咪佢呢個細輪可以幫輕咗個車咯，都唔使咁重咯。所以有時係咪我哋住嗰啲 condo placement 就係一個壞處，因為咧正式個啲羅哩上拖格嗰啲羅哩係咪肯定又上唔到咯，因為我哋呢個石屎棚比較高咁呢個石屎棚比較高嘅咧，注重係咪嗰啲車唔可以就拖上攞呢嗰度，尤其是我呢台車又已經係益高有4寸咗，咁咧無端端咧咁咧揾嗰啲比較細型啲，但係細型嘅車咧就拉唔到大重量嘅車冇法子咯，只有加料加個4個輪落去。咁比較容易拉啦，唔使食咁大力嘅車。咁樣益高咬上去冇法子我要麻煩我哋嗰個保安人員幫手扯高佢個輪去，放個邊落去，咁樣嗰個車無端端就自然咁樣上咗嚟咯。即係屬於係咪呢堂車係咪係太重咗啦？雖然車廠係近，但係
都係比較麻煩啊。你阻住隔鄰舍嘅車行，唔好意思，初得呢啲嘅車就比較多少麻煩啦。咁咧個 mechanic 咧，佢同我講咧。嚴重就唔嚴重嘅，佢最少要用到一日時間啦，一日時間到2日時間就可以幫我整好啦。但係而家個時間都差唔多5、6點啦，好夜咗啦。又而家落緊水喎，咁落緊水咧，應該拉到去個 mechanic 啊。我個朋友阿 B 啊，阿 B 應該我嗰日介紹咗俾你哋知啦。嗰個阿 B 佢應該同我講，佢話聽日啦，聽日先開始幫我拆出嚟整啦。佢都呢個都好驚啊！佢都係綁實佢個車輪去，佢驚佢揈出嚟啊！而家都好夜咗啦。boleh jalan. Boleh lagi. Chỉ 唔好事啊，隔離佢鄰居阻到隔離鄰居啊。呢個隔離有一個鄰居嘅車。好彩呢個阿崩有耐性啊！如果第啲拉車嘅，佢睇到咁個車咁重啊，又計個 trip。但係而家拉車係咪？我哋有買保險啊！保險咧可以warranty 你，towing fee 車係 free 嘅。但係佢一個 distance 啊，個 distance 咧唔可以話太遠啦。如果個 distance 就係愛近嘅咯，近 distance 咧佢係 free of charge。而家所有你買個 insurance 係咪？佢都有包落去入邊一齊嘅。所以我哋買 insurance 咧已經係好方便咗，唔使擔心你個車喺半路壞啊，或者係你半路有咩意外啊，有咩嘢風質啊，或者係流風啊，有多少唔妥咧，你又直接打電話俾你個保險公司，咁個保險公司咧有個一個台嘅，個台收咗你電話係咪？咁咧佢就安排嗰啲 towing 嘅，但係你又同佢講喎，你嘅車係咩問題喎？最重要咧，如果你嘅車可以行得嘅咧，佢就揾適合咩 towing 嘅lorry啊嚟幫你拉咯。
拉翻去 workshop 咯。你相熟個車行咯。所以呢啲而家個保險而家好方便咗噶啦，比較每個保險公司都有咁嘅優待俾你哋，所有導應係免費嘅，係冇另外收費。你可以安排你哋個導應，但係你安排幾多導應係俾錢咯，你冇經過呢個保險公司㗎。咁你來報呢咗咯。應該去差唔多700-800咗係嘛？咪搞掂佢。上螺絲啊！你上螺絲？我上螺絲。應該係大致嘢已經係預備咗啦。咁我安排係調去宋埃布魯4x4嗰度。呢趟車我再多2-3日再見面啦。我真係唔捨得去啊！同你講拜拜 ，see you， 再多2個禮拜再見面。我個寶貝，我戰車。而家已經係我送落我個朋友嗰度。OK， 拜，再見。拜拜，拜拜，2個禮拜見。好多嘢拆㗎，麼？成堆嘢都係你嘅喺度，好多嘢拆嘅。依家到時我整乾淨佢，放翻新牛油，買新牛油擠翻落去。入邊嘅劍邊燒、劍邊啤鈴、劍邊結，想買換埋啲愛燒、劍邊啤鈴，跟住攬尾啲劍邊燒。都乜訂咗未到，而家等緊呢個那哥睇，那哥你個窮幫就來拎咯。